你哋睇到呢條片嘅時候咧，我而家咧就監考緊 DSE 嘅。咁記住你哋下個禮拜翻嚟嘅時候咧，你有兩樣嘢要交俾我嘅。第一樣嘢咧就係你前排個 Easter Holiday Homework 啦。咁第二份嘢咧就係呢一份嘢啦，就係呢一個assignment 啦。好，咁記住我哋學咗 P&C 都一段時間㗎啦。咁記住嚟嚟去去都係得兩個 step 嘅啫。好，咁記住 Step one 就係首先要 identify 究竟佢係 arrangement 究竟重唔重要先。我哋要睇下究竟佢重唔重要先，即係個順序重唔重要，定係佢純粹想要個組合嘅啫。咁如果佢嘅 arrangement 係重要的話，即係例如排隊啊，有一啲整一個新嘅密碼啊，即係個次序係重要嘅話咧，咁就會係叫做 permutation 啦。咁但係如果佢個順序係唔重要嘅，即係例如我哋而家分隊打比賽，咁其實個順序都唔重要㗎啦，係個組合重要嘅啫嘛。咁嗰啲咧就叫做 combination 啦。好，咁我哋 identify 完究竟係 P 定係 C。第二樣嘢我哋需要決定嘅就係點樣我哋點樣去 connect 咁多樣嘢啦。究竟係用乜嘢去 connect 佢哋咧？究竟係用加定係乘去 connect 咁多樣嘢咧？咁加咧，記住就係 or case 啦。乘咧就係 and 呢個 case 啦。記住啊 or 咧就講緊 alternatives，and 咧就係講緊同時要進行到嘅嘢嘅。咁我就會講幾條長題目嘅例子啦，同埋兩條 MC 嘅嚟做例子嘅。好，咁第一條要講嘅例子咧就係第三題。而家咧就有一個 football team， 8個咧就 from class A， 8個 from class A 之後 class B 咧貢獻幾多個人出嚟啊？就有7個人。之後佢就話而家要再 form 多一個special group， 就要進行多一個 in-depth 嘅 training 啦。咁首先我哋見到兩個數目字，咁其實我哋已經可以將佢加埋一齊。好，咁即係 total 有幾多個咧？ total 就應該有15個學生先啦。咁佢就話睇睇題目，佢需要我哋揾啲乜嘢先？佢就話 3 of the selected students are from class A， 即係總共咁而家佢要嘅應該咧就係3個 A 班同埋3個 B 班啊。佢唔係要3個 A 班或者3個 B 班喎，係要同時嘅喎。我6個人3個人 A 班，咪即係代表另外個3個一定要係 B 班咯。咁所以第一樣嘢，我哋要 identify 佢究竟係 permutation 定 combination 先。咁而家 group 就喎，咁應該第一樣嘢我哋應該可以 identify 到，應該係用 C 先啦，因為順序唔重要啊嘛，淨係分 group 啫嘛，淨係分組啫嘛。好，咁第二樣嘢 and 呢個 case， 咁應該就係乘啦。咁所以咧3個 A 班咧就會係 8C3 乘翻7C3 啦，得唔得？8C3 乘翻個7C3咧，咁撳一撳計數機咧，乘翻7C3，咁應該咧計到嘅答案咧就會叫1960嚟嘅。OK， 咁其實呢兩嚿嘢調轉咧都係冇乜問題嘅，7C3 乘翻8C3都係冇問題嘅。好，咁就去到 question 3B 啦。佢就話而家咧個數量要唔一樣喎，Class A 同 Class B 嘅學生數量要唔一樣喎。咁我哋睇下有啲乜嘢可能性先。A 班、B 班，咁一係咧就係70，之後就係唔係70，係60啊，因為總共6個學生啫。一係就 A 減6 B 減0，一係咧就 A 減5 B 減1個，4 3 2 1 0。咁呢一度咧就係2 3 4 5 6。咁佢就話
只要人數唔一樣就得㗎啦，人數唔一樣就 OK 㗎啦。咁所以咧就一係咧我哋就可以用填補法，呢6個 case 都得喎。咁我就有2個方式啦。Method 1填補法 ，Method 1咧就會叫做好 A 班要揀6個，咁所以就會係8C6乘翻呢一個7C0，因為 B 嗰度要揀0個，或者8C5乘翻7C1。OK， 咁就一直數落去啦，去到最後就係8C0乘翻呢一個7C6嘅。OK， 咁就總共有呢6個 case 啦。第一個 case、第二個 case、第三個 case、4、5、6，總共有6個 case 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做法咧又可能會容易啲出錯啦。咁所以我哋亦都可以用排除法嘅。用排除法咁咪唔使 consider 6個 case 咯，我只要減咗唔要嗰個 case 咪得咯。好啦，咁我哋隨便揀可以點揀啊？咪即係15個人裏邊揀6個人先。咁我哋有一啲嘢我哋唔要㗎嘛，唔要咪減咗佢咯。我哋唔要嘅 case 咧就係3個 A 3個 B， 咁啊正係 exactly 啱啱我哋 A part 嘅答案啦，搞翻1960嘅。咁記住啦，做咗 DSE 啊 DSE 嗰啲題目，其實你永遠 B part 都係用翻 A part 嘅答案，咁所以你 A part 其實都不容有失嘅。15C6減翻1960，咁答案咧就應該會叫做3045嘅。咁無論係 Method 1又好 Method 2都好咧，都係會計到個答案咧就叫做3045嘅。咁自己又諗下邊一個方便你多啲啦。好，下一題咧就諗住講一講第5題，就話有17個男員工、14個女員工啦。之後佢就話要揀5個出嚟啦。咁都係嗰句，我哋一齊睇下總共有幾個人。總共應該咧就會有31個人 in total 嘅。佢就話而家咧就想揾淨係得女仔員工啫，淨係得女仔員工。咁就 number of ways of selection， 咁應該咧排序又唔重要嘅 ，arrangement 就唔重要嘅，即係其實佢 imply 咗係 C 啦。OK， 咁佢就話淨係要5個女仔嘅啫，咁所以咧就係 14C5 啦，14個女仔裏邊揀5個女仔出嚟，而唔係31C5啊，因為佢淨係話要女仔啫 ，OK， 就係女仔，咁所以咪喺女仔入邊揀女仔，而唔係所有人裏邊揀5個女仔咯，得唔得？14C5，咁所以咧答案就係2002啦。B part 佢就話 at least 2男同埋1個女，咁我哋就可以寫翻男女啦。睇下有幾多個可能性先，5041都係好似啱啱咁啦，32102345。好啦，佢就話一定要2男，至少at least 2男1女喎。咁所以呢一個已經唔使睇啦，因為佢冇女仔。雖然佢男嘅數目係夠，但係女仔嘅數目唔夠啦。咁同樣道理啦，05亦都唔得，因為佢要有2個男仔啊嘛。咁14都唔得啦。OK， 咁所以咧符合到我哋要求咧，就應該只有呢3個啦。咁都係有2個方法去做啦，一係咧就係填補法，一係咧就排除法。OK，Method 1、Method 2、Method 1咧，我哋試下用填補法先，我哋試下將所有 case 加埋一齊先。咁呢個得，呢個得，呢個得，咁3個 tick 都得啦。一係咧就係4個男仔，即係17個揀4個男仔啦，乘翻14個揀1個女仔出嚟。呢個 case 又得，又或者咁呢個咪就係 or case 咯。
4-1又得，3-2都得，2-3都得。咁所以咧就係 17C3 乘翻 14C2， 三男兩女，又或者 17C2 乘翻 14C3。OK， 咁 method 2啦 ，method 2就係排除法啦，就係隨便揀31個人，隨便揀人嚟排隊先，31C5啦。隨便揀5個人去分組，咁就 31C5 啦。揀翻咁就好簡單啦，就係揀翻呢一個啦。因為我唔可以冇女仔啊嘛，咁所以就要揀翻 17C5 呢個選擇啦。咁我哋同時又唔可以全部都係男仔嘅喎，全部男仔又唔得，全部女仔都唔得，咁所以呢兩個咪都要揀咯。咁所以一個咧就係 17C5， 一個咧就係 14C5， 係咪？咁原來14都唔得嘅喎，咁所以咧亦都要揀翻17C1 乘翻呢一個 14C4 嘅，因為佢至少有2個男仔啊嘛。好，咁又睇下你哋中意邊一個做法啦。咁其實都係一樣嘅啫。咁個答案咧就會係撳一撳計數機。咁應該咧就計到144704嘅，咁兩個都會計到144704，睇下你都係嗰句，睇下你中意覺得邊一個方法係適合你多少少，你就用嗰個方法啦。好，之後咁第3條要講咧，就會係而家有一個班，就係有4個英國學生啦，之後10個 French 學生，之後12個 Chinese 嘅students 啦。咁佢就話：好，而家就抽5個學生喎，抽5個出嚟，就話我想抽5個都係同一個，5個都係同國籍嘅。咁一係就5個英國，我話一係咧就5個 French， 一係咧就5個 Chinese。OK。咁好明顯我case，咁所以咪將3樣嘢加埋一齊咯。咁所以啦，就係乜嘢加乜嘢加乜嘢啦。好，咁我哋睇下有冇可能係5個英國學生先，有冇可能性係我哋有冇可能由4個人抽5個人出嚟？係冇啊嘛，咁所以就係0咯。咁然之後10個法國嘅學生，咁所以10個減5個出嚟，10C5。咁然之後咧就係 12C5 啦。咁所以 A part 嘅答案咧就會係1044啦。好，之後啊6B 佢就話咧 at least 2 student 係唔同嘅 nationality。咁我哋就由於佢唔可以一樣啊嘛，咁所以就係隨便抽減翻全部一樣就 OK 啦。咁即係咁，所以咧隨便抽 random 減翻 all same 就 OK 啦。咁即係咧隨便抽，即係總共有幾多個人啊？26個人裏邊抽5個人先，之後減晒啲一樣嘅人就 OK 啦，再減翻一樣嘅人。咁所以咧就係 26C5 減翻1044，咁所以咧就係64736啦。咁就係咁簡單啦。好，之後就會講2條 MC 嘅 MC 就諗住講一講第17條、第11條。佢就話而家咧就有7個學生、6個老師 in a row。咁其實 in a row 咧，咁呢一句都暗示咗個 arrangement 係重要嘅喎。佢就話 no students sit next to each other， 咁即係代表啲學生要分開啦。咁
我哋處理咗老師先。咁既然老師冇乜所謂，我哋當然處理咗老師先啦。3、4、5、6個老師。咁既然學生唔可以企埋一齊，即係代表佢哋一定要分開企啦。分開即係要企喺佢哋嗰啲卡啦位啦。OK， 咁睇下有幾多個卡啦位啦？1個、2個、3個、4個、5個、6個、7個。咁所以啦，而家係6個老師排隊啦，所以就6個老師揾6個老師出嚟排隊先。但係咧，同時間亦都有7個學生喎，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乘啦。因為唔係只有6個老師啊嘛，同時間仲有7個學生，咁所以咧就係7個卡啦位就要排晒7個學生啦。咁所以個答案咧就會係 D 啦。撳翻個計數機，或者咧你中意寫6 factorial 乘翻7 factorial 都得嘅。答案就會係 dot 啦。好，咁今日最後一條例題咧，就諗住講下第15題嘅 MC 嘅 MC 第15條。咁佢就話而家有一個寵物店啦，咁入邊咧就有17隻狗仔，之後18隻貓，之後佢就話 same kind of animals。乜嘢叫 same kinds of animals？ 即係原來講緊4隻狗仔或者4隻貓仔，呢兩個可能性都係叫做 same kinds of animals 噶嘛。咁我一嘢咧就知道，應該咧就係講緊嘅 case 啦。即係將兩嚿嘢相加啦。咁第二樣嘢就係要 identify arrangement 重唔重要啦。咁佢話 form a group 啫嘛，咁應該都唔重要嘅，咁所以就係用 combination 啦。好，17隻狗仔裏邊揀4隻，咁所以咧就係 17C4。嘅 case 所以就係加啦。然之後咧就係 18C4 啦。好，咁佢哋兩個加埋一齊咧就會係 C 啦，5440啦，就唔會太難嘅。咁其實呢一課咁最緊要都係靠你自己去做多啲啦，令到你可以快啲去 identify 到究竟係 permutation 定係 combination， 亦都可以快啲知道究竟係 and 呢個 case 定係呢個 case， 嚟去都係得呢個 step 嘅啫。C 或者 P 加或者乘，用排除法定係用填補法，咁呢一啲嘢咧都係好睇你自己嘅 preference 嘅啫。咁記住我哋下個星期二見，咁你就要交翻呢兩樣嘢俾我啦。